上床啦，仲經。歡迎大家嚟到李老師的中文課。呢集係默書，而今日嘅默書挑戰呢係時間詞。唔知同學仲記唔記得乜嘢係時間詞呢？不如咁啦，俾啲貼士你哋，先喚起你哋嘅記憶。你見到隻馬會諗起乜嘢嘅時間詞呢？當然唔係講緊馬呢隻動物啦，而係馬上呢個時間詞。而同佢相關嘅同義詞包括立刻、立即，都係表示時間好快、好短嘅意思。另外仲有不久、即將，都係佢哋嘅同義詞。同學，你仲知唔知道其他嘅時間詞啊？早上、下午、星期天等等，都係你哋曾經學過嘅時間詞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同學，請你準備好紙同埋筆。我哋今日會有5題，如果默書時間太快，你可以先按暫停。不過下次嘗試同我一樣速度，俾啲心機，我相信你哋會做到㗎。第一題，馬上，馬上。第二題，回家後，回家後。第三題，小息的時候，小息的時候。第四題，傍晚，傍晚。第五題，剛才，剛才。重複一次題目。第一題，馬上。第二題，回家後。第三題，小息的時候。第四題，傍晚。第五題，剛才。好，到核對答案啦。第一題，馬上。第二題，回家後。第三題，小息的時候。第四題，傍晚。第五題，剛才。答啱答錯嘅唔緊要，最緊要自己知道自己學習嘅情況。今日呢，想提醒同學2個地方嘅，其中一個地方呢，就係第4題嘅傍晚嘅晚字，記住個撇係一筆過，唔好分開啊。而第二個要提醒同學嘅地方呢，就係個剛才個才字，唔好穿咗個撇出嚟。希望同學鍾意今日嘅內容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